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林雨傘之戀。呢一條片呢，就同大家一齊玩呢個莉莉，咁順便都教大家點樣玩莉莉。係啦，再一次歡迎大家嚟到我嘅頻道啦。咁我帶嘅裝備有一把桃木劍啦，一個小背包，咁3個大背包，再加2個金符喺身嘅。咁小背包呢，咁我哋就擺咗一個救人啦，一個傳送同埋一個藤鞭，同埋3個金符。咁我哋一開始啦，咁我都即刻附身喺隊友身上啦。咁附身嘅狀態呢係可以跟隨隊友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呢度開完關啦。如果一般冇關呢，就我哋先跑一個圈啦。咁除一除啲武器，係啦。好，咁之後呢，就唔好再落地啦，因為你落地嘅時間你係減唔到隊友嗰個技能個 CD 時間嘅，所以大部分時間我哋都要喺隊友身上附身嘅狀態，係啦。除咗即係執嘢之外，一執完嘢就要翻上身噶啦。咁之後等隊友行路啦，咁樣係啦。如果隊友遇到危險呢，咁我哋要落嚟幫手嘅。咁暫時未有危險啦，咁所以都冇呢個需要。同埋我哋喺隊友身上呢，隊友係可以增加個跑速嘅，同埋可以幫隊友降低個負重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執嘢呢，就盡量用步步去執啦，咁樣係啦。咁我哋一執完可以撳翻啦，咁就可以即刻翻去隊友身邊，就唔需要話去等隊友要等我哋上身咁樣。因為你咁樣一落一上呢，其實有個前搖同後搖嘅時間喺度嘅。咁我哋呢個遊戲呢，就係用時間去揾個寶物嘅，係啦，幫隊友盡量增加多啲時間啦，咁樣就。呢度隊友就大家可以揾緊第二度嘅棺木啦，咁樣。咁玉扳指呢，我哋唔會執嘅，因為5000蚊嘅玉扳指真係冇乜價值嘅作用，係啦，除非嗰一場真係冇乜大金，你開到咁上下又冇乜大金，咁就先至會選擇佢。如果唔係，基本上都唔會執。我哋一般執嘅寶物玩莉莉呢，都係執金元寶啦，即係
係啦，金元寶10000蚊以上嘅。咁啊，金元寶啦、發差啦、古琴啦，係啦，金磚啦，我哋執呢啲以上嘅寶物，玉班子係唔會執嘅。同埋古城呢個係唔需要用到槍嘅，咁所以帶一條藤鞭就夠噶啦。咁主要嘅目的都係拉跌啲木偶嘅啫。咁睇嚟依家3點鐘都好快啊，都有開棺嘅速度都已經開晒。係啦，應該都開晒所有棺噶啦。咁之後我哋返到屋企啦，咁就落嚟啦，係啦。咁第一時間要閂門啦，然之後我哋提交嗰個寶物。咁所有寶物呢都要放喺公共啦，拉落嚟放喺公共。咁等佢執完要嘅嘢之後呢，咁剩翻嗰啲呢就係我哋嘅，係啦。無論你執到幾多錢嘅寶物都好，全部都要放公共啦。我哋要做一部不忘本嘅莉莉啦，唔好做一個忘本嘅莉莉，即係唔好將啲嘢執完之後據為己有，咁樣會俾人哋黑名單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再嚟玩多場啦，咁第2場係啦。各位員工，請站穩扶好，前方到站精绝古城站，出勤的員工請做好下車準備。今天是平靜的一天，請記得在商店採購好仔細的辦公用品。咁而家我哋等緊開門，開門嘅時候我哋就可以俯身噶啦。下車請注意安全，注意安全，安全，安全。咁我哋附完身之後，我哋第一件事入到去呢，就用步步出動啦，咁落地，跟住就幫隊友除咗啲武器佢先嘅，係啦。沿住側邊啦，咁樣圍一個圈啦，咁樣除咗個武器，然之後再去其他地方啦，咁樣係啦。咁中途可能你見到啲高價值嘅寶物，你都可以執一執嘅，因為有一個位置可以執嘢嘅，係啦。同埋呢，步步呢個唔使驚怪物會打你，因為怪物唔會攻擊到步步呢個。係啦，好似而家咁都唔會有事嘅。咁附身狀態呢都唔會受到傷害咁樣。因為啱啱落咗地下啦，所以未 CD 好呢。
所以就用執啦，係啦，要落嚟執嘢，咁執完又要上翻身，係啦，咁而家隊友呢就標記咗一個位置，咁即係代表呢有嘢執。哦，呢個係我撳錯掣啊！我哋都要盡量留喺隊友身上啦，咁樣幫隊友減 CD 咁樣，係啦。你以為我在虛張聲勢嗎？好，咁而家呢就隊友揾到寶藏房，咁寶藏房呢，有人嗎？能躲起來嗎？咁但係呢一度要注意一下，因為寶藏呢個龍珠呢就唔可以放喺呢啲大背包入面嘅，係啦，就唔可以放喺大背包入面，一定要要留翻一個位呢，空一個位出嚟放呢個龍珠嘅。咁我教大家點樣卡呢個龍珠啦，咁樣係啦。等隊友去咗龍珠房之後，我哋再咁而家我哋就要做一個準備，咁啊將一個金符擺上去先。好，然之後就因為攞完龍珠之後呢，會增加嗰個怪物。我看不見路的。好，咁我哋等隊友飲完嗰嘢之後呢，咁等隊友拎個龍珠，係啦，咁佢會放落地下嘅。咁我哋呢一個時候呢，就唔好翻去隊友嘅身上，係啦，就唔好翻隊友身上啦。咁樣等隊友呢去到龍珠房嘅時候，我哋先再翻去嘅。因為你而家翻去呢，會吸引啲怪物去揾隊友嘅。咁而家就要等啲怪物嚟吸引我，係啦。我要吸引啲怪物，咁就等啲怪物唔好去揾隊友咁樣啦，咁樣係啦。因為怪物係攻擊唔到寶寶嘅。好啦，咁而家隊友就話已經到咗啦，咁標記咗，咁就我翻嚟啦，咁樣擺個龍珠開門。咁呢個時候先再攞翻個金符落嚟。嗱，咁而家我哋就可以掘寶藏啦。咁掘晒先至會拎嗰啲寶物嘅。
好掘晒啦，咁就拎啲高價值嘅寶物啦，咁樣咁就咁將啲如果冇位嘅話，就將啲低價值嘅寶物呢，就掉咗佢唔要啦，咁樣係啦，就跟住因為寶藏房太多寶物啦，咁樣就數一數睇下有好攞晒啦，咁就依家就返隊友身邊啦，咁樣等隊友帶我哋離開，係啦。因為佢發送咗一個叫跟着我，如果隊友發送一個叫撤退嘅話，就乜嘢㗎啦。就要傳送返屋企，係啦。因為而家時間都好早啦，仲係7點鐘，所以都夠時間返去嘅。咁揾到嘅全部都放公共啦，等隊友攞完先至到我哋拎嘅。好啦，隊友拎完啦，咁就到我哋拎啦。咁隊友標記咗一個位置，即係代表已經拎完啦，咁就嗰啲嘢全部都係我哋嘅啦。咁我就問一問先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就開始嚟噶啦。好，咁呢條咁就玩咗2場啦，咁就都大概講咗你嘅玩法係點樣玩噶啦，係啦，亦都唔係話真係好難玩嘅啫。咁就呢一場就多咗個龍珠房啦，咁就教埋大家點樣去卡嗰個龍珠咁樣。好，咁呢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啦，咁大家俾翻個訂閱啦、讚好啦，同埋中意嘅話就分享出去，俾更加多人睇到點樣去玩一個莉莉。多謝世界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